我反而喺呢種自選餐吧度食到我認為數一數二嘅 pizza。今日我要帶大家去我第一次斷片嘅地方，只不過呢個已經係佢哋嘅第4間分店啦。喺我印象中咧，呢個20米長嘅自選酒櫃同埋工業風設計係 Camille 佢哋第一個做嘅。環絲脆脆金沙翅，上嚟有陣蝦醬味喎，竟然佢甜辣個表皮超脆。據說佢哋用咗獨創嘅亞洲調味料，有啲甜唔係咁啱我。香腸番茄意麵，佢好得意嘅，上面有個麵包啊，牛油煎過的。佢呢個意麵絕對落咗好多鮮番茄，啲番茄味唔係嗰種番茄醬嘅味嚟㗎。巴伐利亞白腸，關燈啦！個香腸有啲煙燻過嘅味道，這個腸好吃的。黑松露火腿 pizza， 上面有好多芝麻嘅菜，黑松露仲有啲火腿咁樣，仲有菇。佢呢個 pizza 黑松露味好香，而且成個嘢啲味道好和諧。哇！這 pizza 我竟然喺 Camille 度食到，我認為算係數一數二嘅 pizza。pizza 底又唔油，該脆嘅地方脆，該鬆軟嘅地方鬆軟，唔會油，真係好正。佢哋呢個小洲東俾人叫做洋酒界嘅果茶，一共有4個味道：蜜桃、蔓越莓、檸檬可樂、葡萄。顏值高睇起身就好似幾好飲，聽講一個月可以賣到2萬幾桶啊！葡萄味飲落去酒味係最重啊，可樂味嘅仲係 MVP， 完全唔覺得自己喺度飲酒，所以我嗰次先會斷片，你哋知唔知？Camille 我一直都覺得係靚仔靚女收割機嚟嘅，反正其他分店一到週末絕對爆棚要排隊，呢間店啱開仲未有咁多人知，快啲過嚟執返劑啦！